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開箱另一樣嘢，呢個咩嚟嘅呢？就係透過個電線嚟傳送個網絡啊！咩用途呢？就係間屋有陣時有啲死位 WiFi 收唔到嘅，又或者你唔想用 WiFi 咁多輻射嘅，咁你就用呢樣嘢啦。佢呢就唔使拉條線嘅，佢直接用你屋企嘅電線當做 LAN 線，咁嚟傳送上網嘅信息。一隻呢就有線版本嚟嘅，佢仲有隻無線版嘅，即係點呢？佢一邊呢有埋 WiFi， 當埋 router 用啊。咁即係你可能上網嗰條線喺廳嗰度嘅，咁插住條 LAN 線啊，由廳嗰度插落個 LAN 線呢個窿嗰度，再將呢嚿嘢呢插落插蘇嗰度。全屋有電線嘅地方，有電插頭嘅地方，有電道嘅地方，你都可以插另一嚿落去做接收，跟住攞翻個 LAN 線出嚟。咁呢，我哋就開箱啦。望一望盒先啦。Internet in any room 啦。純粹係將你個 LAN 頭經過電線嚟傳送咁解嘅啫。呢個冇 WiFi 㗎。Design in Singapore。新加坡設計嘅係設計，邊度做㗎？睇翻呢度先 ，Made in China 都係中國做嘅。又唔需要咁失望嘅，中國做又未必真係差嘅。好多時睇嗰間廠自己個 QC 做得好唔好啦。佢 QC 做得好嘅一樣係好嘢，就好似啱啱咁我去完歐洲玩，好開心喎，買盒曲奇餅翻嚟，哇！呢盒咩 Oreo 啊，幾靚！成盒係 Oreo 嚟嘅，跟住好開心諗住翻嚟開咗佢啦，點知發現入邊有張紙啊，最後寫住咩啊 ？Made in China， 你真係喺邊度買啊？去到歐洲嗰度買，諗住正一試下歐洲 Oreo， 原來中國做嘅啫，真係慘啊！仲要連中文翻譯都係 Google Translate 啊，睇唔明嘅中文不過冇所謂啦，因為食落去嘅 Oreo 都 OK 啦 ，Oreo 咁嘅味咯，冇問題。入翻正題，開箱啦，睇下咩樣先。打開之後呢，首先第一樣嘢見到嗰嚿嘢自己本身啦。三腳插啦，香港或者叫做英國嘅頭啦，13A。佢自己插咗落插蘇之後呢，後面有個位嘅，呢個位呢可以俾你插其他嘢喺上面，亦即係話唔使驚用咗個插蘇頭冇咗啦。你插完之後呢度可以插其他電器落去都得。搣開佢先，拎面嘅。有啲窿呢應該攞嚟散熱嘅。另外下面呢，你見可以接駁兩條 LAN 線。可以將兩個網絡都同一時間連接落去。另外有 reset 掣，當佢出咗問題嘅時候就要 reset 嘅。通常都唔會用嘅。再睇下呢度，冇乜特別嘅，有個 MAC address 喺度啦。同一個普通嘅 networking device 係冇分別，同一般網絡裝置冇分別。再打開入邊卡紙。跟住入邊有條黃色嘅 LAN 線，呢啲夠晒搶眼啦。有金屬頭包住嘅，相信佢呢種都靚少少噶啦。Easy Start Guide， 又係啦，講翻 package 入邊有嚿嘢，有條 LAN 線啦，有隻 CD 啦，跟住有呢份 guide 啦，另外有啲保養嘅嘢。個裝置入邊啦，有個 Power LED 啦 ，Power Line Active 嘅 LED， 即係駁咗上電線之後，究竟收唔收到信號呢？有嘅話就着啦。Ethernet 1同埋2，即係嗰兩個 LAN 頭插咗1嘅1呢個咪着咯，插咗2嘅2呢個咪着咯。3個指示燈。跟住 Simple Connect Button， 呢個係容易 connect 嘅。我依家試下 set up 啦。最好呢，其實應該直接插長拖板再插喺佢上面嘅。不過我依家貪快，照樣試下得唔得先。LAN 線1啦，就插落個 router 嗰度嘅。
咁啊，再將佢插落去，試下得唔得先啦。咁我兜後面，咁啊 router 後面揾個窿插俾佢，擺翻好先。咁下面咧綠燈咧，你見到着咗 power 啦，另外 Ethernet 1嗰個着咗啦。咁啊，跟住我哋 set up 另一邊啦。咁啊喺另外一邊啦，就喺我間房呢度。咁啊，我就嘗試 connect 埋另一邊啦。咁啊，今次個位咧都係喺個拖板嗰度掹咗佢，插翻啲舊原先拖板插翻去。咁啊，佢都係一樣，着咗個 power 個燈。咁啊，另外咧，我就將個 LAN 線咧插埋落，將另一端咧駁落個電腦嗰度。嗱，依家見到啊，第一二眼燈其實都着咗啦。咁我哋咧開電腦。咁啊，第三眼燈都着埋。嗱，咁啊，依家電腦開完啦，咁啊，開翻啲 setting 出嚟睇咧，個 LAN 嗰個連接速度係1個 Gigabit per second 嘅，咁啊正常啊 ，Gigabit Ethernet 嘅速度嚟嘅啫。咁啊，個 Power9 嘅速度如何咧？咁其實佢自己有隻 app 嘅，喺隻 CD 嗰度 ，CD 嗰度裝完嗰個軟件啊，唔應該叫 app。裝完軟件之後有個 utility 喺度，我哋開咗嚟睇下先。咁有啲 setting 啦，譬如 private network name 啦，咁即係個電線自己本身有個 network name 嘅。咁啊 QoS 啦，咁係攞嚟優化一啲唔可以有 delay 嘅服務。咁譬如啲 voice over IP 啊、game 啊、睇 video 嗰啲，我哋唔想去 lag 嘅，咁啊可以開咗佢。不過通常唔使開嘅。跟住 device 嗰度咧，你會睇到你 connect 住嗰啲 home plug 咧 ，connect 嗰個速度有幾多嘅。咁依家我呢隻 home plug 咧 transmit 即係傳送啦，838 Mbps。咁啊 receive 嗰度都係8809，咁佢隨時變緊嘅。咁最快我見過有900啦，我都睇咗一陣。咁啊睇到個 home plug 自己嗰個理論上傳輸值可以去到幾大？咁有 firmware upgrade 啦，咁我上網揾過啦，其實暫時冇 upgrade 嘅。好，咁啊係呢啲資料啦。咁我哋真係呢走去測試下實質速度啦。呢個啱啱測咗一次，咁你見 download 同埋 upload speed 都有 show 出嚟啦。咁其實應該係個 OFCA 嗰個 server 問題啦。咁啊，基本上我幾次測都唔同速度嘅，甚至乎我直插唔經home plug咧，都係咁上下速度。快的多啊，唔經嘅話，經咗真係慢咗的多。我哋測多次睇睇啦。咁都唔出奇嘅，因為你加多2個 device 喺中間，咁每個 device 有少少 delay 嘅話咧，加埋埋咧係會慢少少。今次 download speed 上到200，會唔會跌翻呢？好難講，因為依家11點鐘嘅夜晚，上網高峰期嗰啲 server 都係慢嘅，啲 traffic 比較 busy 一啲，比較繁忙一啲。upload 啦，頭先 upload 200幾啊，今次得翻100幾。270幾喎最尾。嗱，咁大家睇到啦，效果上咧，其實
你唔好當你行得盡1000 Mbps 啦，咁佢話行到出嚟900啦，啱啱個軟件 check 嘅，實質跑出嚟呢個速度其實叫做可以接受噶啦。因為可能好多人屋企呢都係仲用緊100 Mbps 寬頻嘅啫。咁當然啦，你真係要極度快嘅話，真係駁翻條 LAN 線啦。因為有陣時你即使話你用 wireless AC 都好啊，除非你好近嘅啫，一遠咗呢，可能隔咗牆啊，或者轉咗個彎呢，一樣係咁慢嘅啫。咁所以最實際都係一句啦，你真係要快嘅行線，冇辦法嘅你咪用 wireless AC 咯。咁如果遠得滯要穿牆嘅，咪加 HomePlug 呢啲咯。咁我今日分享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